胖虎拉麵降臨，要你哋等啦。哇，就係佢啦！好好味啊！如果有得食呢碗拉麵，真係希望媽媽日日都出街。多謝你哋嚟幫襯啊！不過呢個檔口都就嚟要，吓，呢度要執笠。因為近排已經少咗好多人嚟幫襯啦。啲拉麵咁好味，點解會咁噶？明明以前仲要排隊先食到噶。有冇辦法啊，哆啦 A 夢？我有件法寶好啱使嘅，黑子雲來喇叭。就咁吹下佢就得。老闆，我要拉麵啊！哦，叉燒拉麵要加大。哎呀，實在係太神奇啦！嚟，有拉麵食啦！哇！我要鹽味，要多啲筍乾。好啊，佢啲拉麵好正噶。咁樣就放心晒啦。其實咧，呢樣法寶只係將未來嘅客人提早吸引過嚟。原來係咁噶。不過呢度啲拉麵咁好味，大家一定會翻嚟幫襯嘅。係啊，我食飽啦，下次再見。原來大雄你哋都嚟咗啊！睇嚟老闆佢都已經有翻晒衝勁啦，真係太好啦！最好味嗰種。好啊！胖虎要整拉麵。胖虎話佢尋晚食完車仔檔嘅拉麵之後，俾佢嘅味道深深打動咗啊！所以就想將嗰份感動分享埋俾我哋。哆啦 A 夢，呢日都係你用。栗子同柿將呢期當造嘅嘢加晒落去，白果連殼落，將香味調出嚟。搞掂啦！屋企又冇叉燒喎，用咩嚟代替好咧？哦，要用大福啦！佢嚟啦，媽咪啊！滾水讓開，咁紅嘅，湯底係用士多啤梨醬同茄汁教出嚟，再加埋酸梅乾。嚟，大家試食啦！係麵檔嘅老闆同我講嘅，一碗好味嘅拉麵唔單止可以暖身，仲可以暖埋你個心添嘅，係咪啊？吓，胖虎又要你叫所有人集合。叫都冇用，根本冇人會嚟。唉，被逼做埋啲咁討厭嘅嘢，好無奈啊！大雄真係可憐啊！哎呀！突然好頭痛。我今日有啲肚痛啊，乜嘢都食唔落，對唔住。我記起啦，我感冒仲未好翻晒。做咩啊，大雄？我都係唔忍心要靜香承受呢種痛苦啊！喂，係咪叫晒所有人嚟啦？你仲係咩味嚟噶？你都聞到咧，我而家用緊紫葛醬嚟熬拉麵嘅湯底，係咪覺得好香咧？咦，佢哋咧？佢哋頭痛、肚痛同感冒啊，係咁，靜香咧？靜香話佢覺得有啲眼痛啊！大雄你真係好運啊！等我將全部人嘅拉麵抽成一大碗，請你一個食晒佢。唔使啦，我都突然有啲急事啊！喂，等陣啦！有咩事急得過食我親手整嘅拉麵啊？哦。係轉下口味咯。老闆，我哋要食拉麵。好啊，嘿嘿。哇！
結果我諗到，只要開檔嘅話，就可以上門請你哋食麵。滾水，讓開！用咗新鮮嘅秋刀魚頭嚟咬個湯底，其他部位我當魚生食咗啦。你哋盡情食啦！咁刺激！好啦，我上次將原粒嘅栗子放落去，點知原來好熟湯㗎喎！聽講你仲感冒喎？係啊！唔好夾硬嚟啊！要俾身體好好休息啊！一碗好味嘅拉麵，有時除咗可以暖身，仲更加可以暖心添啊！嚟啦！拉麵要趁熱食㗎，嚟啦！發生咩事啊？喇叭，快啲走！聽到喇叭你就走唔切。你醒下啦！快啲叫媽咪帶我走，夏威夷又好，南極又好，總之去邊都好。唉，咁就冇事啦。師傅，食啦！呢碗拉麵可以醫頭痛㗎，唔使同我客氣喎。嗰次之後，我無論食啲咩都覺得有嗰個拉麵陣味啊！我都係啊！每次一諗翻起就忍唔住流眼淚。呢啲聲係胖虎拉麵嚟啦！要你哋等咁耐添，哎喲，去公園嗰邊睇下啦。呢邊都冇人嘅。喂，我係老闆啊！原來你都開咗車仔檔啊？係啊，但係一直都吸引唔到客人幫襯。哦，我都係估下嘅咋，會唔會係因為你嘅調味太過主觀啊？無論你煮嘅拉麵幾好食都好，如果冇好好為客人設想嘅話，就變咗將自己嘅喜好加落人哋身上噶啦。俾我講中咧，既然你明白咗，咁之後就試下用佢啦，一定會幫到你嘅。雖然今日係叫做走得啦，不過如果佢又搵上門嘅話，我哋有學小夫咁一齊逃走去外國咧。係胖虎嘅麵檔啊！呢個係下次雲來喇叭。點解胖虎會有㗎？我都唔知啊，唔係我俾佢嘅。嗰個喇叭係我㗎，還返俾我。咪講咁多，快啲同我食啊！唔可以逼客人食，你要笑住咁送拉麵出去先得㗎。又係喎，要你哋等啦。唔係要一直咁樣俾佢望住啩？俾佢望到毛管凍啊！
你上次話你肚痛啊嘛？我煮咗個特製拉麵，有對腸胃好嘅乳酪湯底，仲有健康嘅醋昆布，你食啦！你之前唔係話下次雲來喇叭只係會預先吸引將來要嚟嘅客人嘅咩？係啊，所以我哋命中注定日日都要食胖虎嘅拉麵㗎啦。點會咁嘅？哎呀，係小夫，你唔係逃走咗去外國嘅咩？我知啦，原來你只係匿埋咗。會啊，呢個咪係小夫點啊？係咪好掛住日本嘅食物咧？係啊，我咁啱都好想食日本菜。係咁就啱啦，俾你嘅。上面鋪咗納豆同臭魚，湯底用甘酒同蜜柑調味，係我特製嘅日式拉麵。點樣啊？俾客人食到佢最想要嘅味道，先係真正嘅師傅嚟。日日都係咁樣，無論係瞓緊覺定係清醒，耳邊都好似一直聽到嗰啲喇叭聲咁，我受夠啦！就算係命中注定都好，真係冇辦法啦。我諗到啦，全天候襟章，一於用呢樣法寶令胖虎放棄整拉麵呢。即係點啊？將指針轉到去夏天，係夏天嗰種炎熱啊！好熱啊！而家熱成咁，應該冇人想整拉麵或者食拉麵啦。講得冇錯。不過呢個襟章嘅有效範圍只係得方圓3米，所以大家分頭幫手將佢周圍散佈開去啦。好啦，一於將成個區變成夏天。你哋知啊，呢排啲天氣熱成咁，我都捱唔住，諗住暫時唔整拉麵啊。今次要令到大家失望，對唔住。好嘢！呢度終於都可以恢復和平啦！萬歲！我點解會咁㗎？我都唔知啊！佢唔係話暫時唔再整拉麵嘅咩？啊，嗰支旗上面寫住中華冷麵正式上市。你哋唔想食拉麵，想食呢個啊嘛？埋嚟坐啦！